嗰次有一次新聞突然間咧又想討論嘅，咁啊叫我幫佢教字乜嘢咩㗎？要用先啊！係啊，嗰少少得嘅。經過同列斯拿幾日嚟嘅相處，我哋發現到佢對自己好冇信心，更加成日都貶低自己。邊學咩？咩學幾耐幾耐？係啊，你先知啫，咪學教識嘅。佢又學邊嘅？插翻佢，捉落去食嗰個色得喎，同埋你個針抽出嚟。